就得啦。交俾你。切，你使乜咁緊要啫？呢啲又唔係銀紙嚟，係銀紙就話幫我騎牛黃馬啫，呢封信嚟啫嘛。呢封信啊，我鋪頭收銀得啦，嚇。使乜咁緊要啊？3萬銀啫嘛，你驚我信你唔過咩？好啦，等我一陣間使日8月收啦。緊是錢財如糞土嘛，使乜咁緊要啫？雖然係啫，呢啲嘢係你噶嘛，咁點同呢？咁我行今晚拎錢嚟俾你啊嚇，使乜咁緊要啊？大家都係同鄉嚟啫嘛。坐下先，等我滗碗糖水嚟飲啊嗱。咁快出嚟爭住啦！咁緊要做咩啊？喂，阿傑啊，誒有賭未為輸啊嘛！嗱，飲杯酒敬下老先嚇。我好緊要啊？唔緊要咪罷咯。你要我閉日綁啊？一睇就識噶啦，使乜咁緊要啊？咩嚟？啊！使咩咁緊要咧？俾佢老母冇鐵打藥喺度添。即係使乜擔心啫？我哋隨時都有標藥噶嘛。我入去攞啲出嚟俾佢捽下咪冇事。唔該，你俾啲我啦。使乜咁緊要啊？好痛嘅，好痛。哎呀！使乜咁緊要啫？